Hello，大家好，又係我鐘同學啊，Amos 啦，今日呢段片咧會同大家去分享下我哋思源學習聽日嘅聖誕節單打比賽嘅長腔嘅製作，同埋稍後會公佈嘅。因為咧呢段片咧我係喺地鐵錄緊音啊，咁所以咧可能會有啲雜聲，希望大家唔好介意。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我哋今次嘅製作啦。而家咧入到後台啦，已經見分咗組啦。我哋咧有個下載比賽記錄 PDF， 我而家製作啦。好，而家撈緊啦。好，咁就撈晒啲設定出嚟，已經設定好啦。我可以揀啦啲對錯嘅嘢。今次咧加埋我哋個台號紙，我哋確認生成 PDF。咁見到佢已經撈緊啦。今次咧係有18頁，因為我哋咧有7張台，咁所以會多少頁數啦。大概等10秒到啦。係啦，而家去到15、16、17、18，好做好啦。咧就已經有齊晒我哋現時嘅今次比賽需要嘅內容噶啦。有參賽名單啦，有啲分組表啦，係啦，啲淘汰賽表都有齊噶啦。有晒台號紙。呢個長腔咧將會喺稍後時間咧送俾大家。好，祝大家聖誕快樂，新年快樂，聽日比賽見，拜拜。